Hello，你哋好啊！好耐冇拍片俾大家睇啦，呢排好忙啊，同埋又唔知道應該去拍啲咩地方啦。因為好似想分享俾大家嘅地方都已經拍得差唔多咁樣。咁啱我今日嚟到呢度啦，呢度就係利維阿拉，右邊呢就係迎亨酒樓。咁所以呢，就拍下片，介紹一下呢一條街俾大家。呢一度呢，好近萬達廣場嘅，咁我哋慢慢望過去啦，zoom大啲呢，就會見到萬達廣場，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啦？咁行過嚟好方便，有陣時呢，尤其是最初萬達廣場開張嗰陣時，好多人入去泊車啦，冇晒停車位啦，又或者大時大節冇晒停車位呢，我就發現有好多人呢，泊咗過嚟呢度，跟住就行過去萬達廣場。喺迎亨酒樓呢邊咁樣行入去嘅時候呢，你就會發現到有一個自助洗車嘅地方。咁有陣時我都會喺呢度自助洗車嘅。咁點解呢？其實我拎去俾人洗車都係好平啫嘛，成架車洗晒都係30蚊。如果精細洗呢，都係唔知50蚊咁樣。咁點解我都會有陣時自己就喺呢度洗呢？就係因為可能我去完高速返嚟啦，咁高速呢上面好多昆蟲，好多時都會撞到成個前面嘅擋風玻璃呢，都好多印，個玻璃花晒睇唔清嘅，水泡係抹唔走，我就會揸架車過喺呢度，咁就自己開水喉，咁幾蚊嘅，即係佢計你用幾耐咁樣計錢。咁通常我洗個玻璃好快咁樣捽一捽，咁都係幾蚊，咁我就走噶啦。咁咧喺呢度咁樣一路行過去呢，就會見到呢間學長工。相信呢，嚟斗門，如果係鍾意按摩嘅人呢，對於呢一間鋪頭呢係唔會覺得陌生噶啦。但係呢，其實呢間鋪頭呢嘅前身係另外一間按腳嘅鋪頭嚟啦，但係呢已經荒廢咗，我諗好幾年噶啦。呢個位置呢個地方，直至到上年2025年嘅5月咁上下嘅時候呢，咁佢就重新開張，就變成呢一個名叫做學長工。如果係夜晚黑過嚟按摩嘅人呢，呢度嘅停車位就可能會有啲難泊啦，因為就算佢後邊有個停車場都好啦，大家嘅人即係住喺附近嘅人都會翻晒嚟，咁泊晒車其實就會比較難揾位啦。呢度而家我哋見到前面呢度呢，就係利維阿拉，其實呢，佢仲有一個名嘅。其實呢，佢係叫做錦繡榮城，咁但係點解叫利維阿拉呢？係因為佢期數唔同啊。咁其中一期呢，就叫做利維阿拉。當時呢，我最初我2019年嘅時候過嚟睇屋呢，咁我呢就係見到呢條街，我覺得好整齊喎，好有嗰種又一村嘅感覺啊！即係入邊有啲屋啦，跟住呢附近呢有條細嘅商業街仔啊，有少少鋪頭啊，又唔會話好似去到出邊咁熱鬧咁繁忙啊！咁我當時幾中意呢個位置，其實我而家都中意嘅。咁我當時呢，雖然係話要睇新樓啫，但係我亦都呢有嚟過呢度問呢度嘅地產賣二手，因為我對於呢一個屋苑呢，我都有啲興趣。但係當我行到去問佢嘅時候，佢就話俾我聽，呢度我中意嘅呢個範圍呢係得7層高，而7層高嘅呢係冇電梯嘅，冇電梯，我點樣捧住啲餸行上7層嘅樓梯呢？所以呢，我就已經打消咗呢個念頭啦。但係呢，佢有其他期數呢係有電梯嘅，只不過我中意嘅呢個範圍呢就冇電梯啦。咁我哋繼續向前面行。佢呢度呢，其實好成熟嘅，佢有晒藥房啦，有晒超市啦，亦都有好幾間便利店啦，亦都有好多賣生果噶啦，賣菜賣餸嘅，譬如玉聯邦啊，仲有好多生果店，有一間呢係比較貴嘅，佢呢就話係自己係外國入口嘅生果啦，咁嗰間係比較貴嘅。咁跟住就有好多食嘅嘢啦，譬如有啲麵店啊，有啲小型嘅即係小菜啊咁樣啦都有。係可以分享俾大家，玉聯邦呢，佢有一個小程式嘅，喺微信嗰度呢，你 search 玉聯邦，咁佢彈出係佢個小程式啦。然之後呢，其實佢哋定期呢會有特價嘅餸菜啦，有時可能雞蛋啊，可能米啊咁樣，咁呢你就可以預先訂。咁通常呢，佢類似一個團購咁樣形式啦。譬如佢可能會話俾你聽，今期雞蛋做特價，咁呢就係大概幾多號到貨噶啦。咁你哋要嘅話呢，就預先可以落訂噶啦。咁你就可以去到店取啦。到時咁大家可以上去呢個小程式嗰度睇下。
我呢嗰陣時嚟睇樓呢，我係唔係好熟悉大陸嘅嗰陣時真係，咁我呢睇就睇到過咗食晏時間，又未去到晚飯時間喎。咁我哋香港人呢，隨時想揾嘢食就有噶啦嘛，實有一間茶餐廳或者一間餐廳都會有得食嘅。咁但係原來呢度呢，落咗場之後呢，就乜都冇得食噶喎。咁我好肚餓啊！睇樓嗰陣時唔覺噶嘛，咁睇完嘅咁咪好肚餓咯。咁想揾嘢食呢，係一路成條街嘅，原來中間都係落場噶。跟住呢，我就一個教訓啦，我就知道啦。哦，原來我去大陸嘅時候呢，如果我唔係去啲大型商場呢，譬如我係去呢啲咁樣嘅街道啊、小區啊，咁當過咗食晏時間或者未到晚飯時間嘅時候呢，就自己搞掂啦，自己一係就返好，就啲時間就得好啲啦。我沿路咁樣行入去呢，其實你都見到條街呢好整齊嘅，唔會話亂七八糟，唔會話有垃圾，好乾淨嘅。其實日頭呢就會多人好多。我拍緊呢條片嘅呢個時間呢，已經係差唔多夜晚黑9點啦，所以呢，佢哋都要清場噶啦，好多嘢咁啊冇乜人啦。鋪頭嘅擺出嚟嘅嘢都唔多啦，已經。呢度呢都有好幾間藥房嘅，咁亦都有連鎖大嘅大森林藥房啦。咁唔知係唔係我自己個錯覺呢？我覺得我每次行入去大森林藥房呢，都好似佢哋會不停喺度推銷我好多唔同嘅嘢。譬如我想買一個感冒藥咁啦，咁佢呢就會好熱心嘅，佢會嚟話俾你聽你想要邊隻啊，然之後佢會推銷好多額外嘅嘢俾你，係關於感冒需要用到嘅藥咯。有時可能未必一定係要嘅，咁但係佢會推銷俾你，咁你會到時再考慮你係咪都想買埋佢咯。啊，我仲諗起一件事呢，係有一次好夜啦，咁我呢就想食雞蛋喎，咁我整完晒啲嘢之後呢，咁我諗住去超市買雞蛋啦，咁我唔記得咗9點10點嗰個超市已經閂咗噶，但係其實我嗰陣時已經係11點噶啦，咁我都諗住呢度呢條街入邊呢有好幾間便利店喎，不如我入去試下便利店會唔會有雞蛋賣啦。咁其實呢，我沿途都問咗幾間便利店噶啦，都冇。咁我入咗呢條街啦，咁我順便問下啦。咁我竟然喺呢間呢買到喎。咁但係其實佢唔係賣雞蛋，只不過呢，個店員同我講，佢話嚇我啲雞蛋呢係我諗住買咗攞返屋企嘅喎。咁一係我讓2隻俾你啦。咁佢就喺個雪櫃嗰度摷2隻出嚟。佢話唔係即係唔使打曲㗎，因為唔係便利店賣雞蛋，係佢自己。咁我直接就掃碼俾錢佢，咁樣佢就讓咗2隻俾我咯。幾多錢我唔記得咯。咁但係起碼都好過冇啊。我好想食雞蛋嘅時候都有得食。咁經過咗呢一個廣場啦，咁其實呢個廣場呢，夜晚黑呢，我嗰日經過就見到有啲跳廣場舞嘅阿姨喺度啦，都開到個音樂幾大聲，我都係諗如果喺度住嘅話，咪都幾嘈咯。咁經過咗呢度，咁再向前行呢，咁仲有幾間鋪頭仔啫，跟住就冇噶啦。咁就佢啲街燈又唔係好夠光啦，前面咁咪比較暗嘅。咁但係一過咗啊，咁就轉翻出去大馬路呢，就已經係萬達廣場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咁下次我有機會去到另外一個地方，又覺得值得拍片同大家分享嘅時候，再拍片分享俾大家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